咁你依家見到咧，我而家咧就用一個叫做 Galaxy Buds 3，OK，嗰個套咧就係呢一個啦。咁咧我就會用呢一個咧去錄呢一個嘅 video。咁我就今日咧就會介紹下呢一個嘅 Buds 3啦。如果你到而家咧都未買 Buds 3啦，想買啲平嘅藍牙嘅耳筒嘅話咧，咁我今日咧就會想介紹下呢一個嘅耳筒同你啲平嗰啲耳筒咧有咩唔同嘅。咁你仲未撳 subscribe 啦，咁我哋就即將開始啦。咁咧我咧就自己咧就試過用啲平嘅耳筒嘅，即係講緊係30零蚊啊40零蚊嘅話咧，就已經係可以買到一個嘅好平嘅耳筒。呢啲咧大約咧係差唔多成200蚊300蚊嘅加紙去買一個咁嘅耳筒嘅。咁咧其實有咩分別咧？咁啊最大一樣嘢咧就係 noise cancellation 啦。我講緊就係話咧，譬如話我而家呢度啦落緊雨啦，落好大雨啦，你可能咧都聽唔到啲落雨聲，就因為咧個 noise cancellation 即係嗰啲隔音咧覺得打得幾好嘅，因為佢係即係 focus，OK，即係只係呢一度嘅聲音啦，佢唔會理出邊係乜嘢聲音嘅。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打得舒唔舒服啦。有時咧我覺得咧佢因為佢始終呢啲咁嘅名牌啦，咁咧佢哋戴起上嚟嘅話咧，一定咧係舒服過去買嗰啲平嗰啲嘅。佢哋呢一種嘅即係做法咧，係可以啱啱好攝到你嗰個耳仔裏邊，咁變咗咧你就會好舒服，唔會話嗰度好攰啊又成嘅。同埋第三樣嘢咧，我最中意咧，即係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嘅話咧，就係佢嗰個嘅音響咧比較靚好多嘅。我哋講緊係嗰啲音響嗰啲 bass 啊，如果你睇波啊或者睇戲嘅話咧，哇嗰啲音響咧就係一流，因為咧始終都係名牌啦，平嗰啲咧嗰啲音響咧係只有爭啲嘅。所以如果你係真係中意聽音響嗰啲人嘅話咧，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即係呢一種啦名牌啊，唔理你係 Bose 啊定係 Apple 啊定係三星都嘅話咧，佢呢啲咧係做得幾好嘅，唔錯嘅。咁跟住就之後，如果你係完全唔 care about 呢啲嘢，咁其實平嗰啲值唔值咧？其實都 OK 嘅，因為你買平嘅話，但如果你冇咩要求嘅話，佢哋其實係可以用好耐好多年都冇問題嘅。可以用足2-3年咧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咧要記住有兩樣嘢你要注意啦。第一樣嘢咧，佢哋如果連接你嗰個電話嘅話咧，可能有少少阻滯，可能有少少慢，可能連都連唔到嘅。打咗幾多年之後咧，可能連唔到嘅。同埋呢個電池啦，咁嗰個電池咧，如果你唔係成日叉嗰啲人嘅話咧，咁可能電池咧就會一路咁樣下降嘅。咁你就每一日咧都要去充電嘅。但係如果你係唔需要話，我都唔 care 啦，因為我成日都充電啦，我都冇咩所謂。咁變咗咧，如果你買嗰啲平嘅耳筒咧，其實冇咩所謂嘅。咁所以但係變咗咧，你有記住有兩樣嘢咧可能會發生嘅。如果係平嘅耳筒，一個就藍牙嘅即係個用途啦，同埋即係佢哋連接問題啦，同埋呢個電池咧都可能有啲問題嘅。OK，咁希望呢就幫到你啦。咁 subscribe 啦，咁鐘仔啦。咁呢一個咧我已經用咗差唔多1年幾啦。咁我覺得咧呢個咧其實幾好嘅，但係咧就貴唔貴咧？可能以300零蚊、400零蚊加紙啦，咁你就可以買到呢啲咁嘅耳筒嘅。有時有優惠嘅話咧，可能200蚊以下都可以買到呢啲咁嘅靚嘅三星嘅耳筒嘅。OK，咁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啦，拜拜。